大家好啊，又係我紅姐。今晚整鮑魚炆雞，鮑魚海參炆雞。嗱，依家咧撈啲雞先，依家撈啲雞先。依家撈隻雞啊！咁咧6羹糖落去，6半羹鹽，落豉油，雞粉，6羹雞粉落去。落啲麻油，胡椒粉，跟住落啲生粉，好啦，咁樣倒少少水落去，咁咪撈佢。我隻雞咧，我又唔要頭，又唔要尾嘅，就係斬咗佢咁啊！啊個籮柚又唔要啦，淨要中間嗰啲肉啫，要隻雞腳嘅啫。好啦，咁樣啊撈勻咧佢啦，撈勻咗，咁啊洗洗先。嗱，撈勻咗啦，咁咪到整鮑魚，嚟。今日咧又係黃記買鮑魚，喺旺角又買100蚊，又買100蚊鮑魚，睇下佢先。今日少啲啦，得17隻，100蚊，100蚊17隻，咁咪晒啦。晒佢嗱17隻，咁咧一開始咧就俾啲鹽啦，俾啲鹽揦佢先，揦佢，咁咪好晒啲嘅喎，揦佢咧就好晒啲嘅。跟住要刷啊嗱，我俾呢個公書刷嚟快靚正，但係要小心嘅，刷。好多功夫啊！刷得又要俾啲水嚟，刷得好多散㗎，又有啲烏掹掹嗰啲嘢啊！知唔知佢做乜咧？嗱咁刷得佢啊，一陣刷得又要煲定啲水嚟整熟佢啊！嗰日就100蚊20隻，今日100蚊就得個17隻。我今晚咧鮑魚、海參、雞煲。今日啊預祝母親節咋，阿紅姐淨係雞煲自己食啊，淨係自己食啊，真係笑死我真係。鮑魚雞煲，聽日先正母親節嘅禮拜日，但係今日咧整嚟食啊，俾住人哋有一啲仔女又約人嘅，唔係淨係我嘅，係咪啊？咁咪我哋今日食咗先啦。整個雞煲簡單，好多功夫晒。呢個好刷啊，呢個焗書刷好刷㗎，俾牙刷啊，嘿，刷到你懵都未得㗎。今日得17隻，少咗3隻。嗰日買嘢20隻。哇，幾正呢個嘢！即係俾個嘢晒咋，不過要好小心氣，有冇甩一啲嘢喺度㗎？好啦，搞掂晒嘢先。點解就呢度？
陣仲要洗嘅。好，暫時洗到呢度先。啲做污糟邋遢嘅。準備啲水。好啦，水滾啦，水滾，拎落去。拎落去咧，冚住蓋，冚住佢滾幾滾，撩佢，睇嘢先，滾啦。係啊，嚟鑊嚟先，嚟鑊就 OK 啦。嘿 ，OK。咁咪撈起佢，咁咪撈起佢啦。撈起佢，又嚟翻大烤魚嗰度啦。好，咁樣就搣啦，搣咗佢出嚟，搣咗嚿屎出嚟，咁啊拎喺隻呢度，搣咗嚿屎，搣一個嘴，食嘢嗰個嘴。好啦，搣晒啦。倒落去，俾啲生粉。俾啲鹽，咁咪省咗佢啦。猜佢，猜到幾都叫個啦，熟過攞低你邊啦。好，搞掂。
啊，佢多啊，切下佢。佢多入去啲嘅，好食啲嘅。好，搞掂。搞掂咧，仲有切少少蒜蓉起鑊，炒啲鮑魚先，葱蒜。海參、鮑魚，跟住起鑊，炒佢先。落油，跟住咧落啲葱落去。爆香佢，跟住落隻鮑魚，又落隻海參落去兜落去。嗰隻海參咧魚做咧就係燜腍咗啲㗎啦。又落少少啲酒，又費少少豉油，好，咁咪塞起佢啦，塞起佢。嗱，就係咁啦。咁咧跟住着火啦，着火咧就唔使死鑊噶啦，因為正係炒埋嗰啲啊嘛。嗱，落油。乾葱、薑、
薑，呢度去爆。咁咪落雞，落隻雞落去。煎就煎咗佢，煎就煎嚟咧，反特別反，咁好啲喎。係咪有啲香味咧？嗰度咧唔得住啊！好啦，跟住落水。好，跟住落適量蠔油落去啦，少少老抽，又係適量啦，又落少少燒酒喎，嗱，燒酒又係半個。炆味咧好味啊，炒勻啫，咁就 OK 啦。嗱，拎埋呢啲落去炆，鮑魚、海參一齊炆。嗱，仲要落多啲水先唔夠水嘅，因為要炆你15分鐘先得㗎。好啦，就冚蓋。好啦，差唔多時間。掂啦。醬到，嗱，得嘅時候咧 ，OK 嘅時候咧，落紅姐辣椒醬、紅姐豆、蒜頭、辣椒醬。溝勻佢先。蒜頭辣椒醬好好味，好啦，落啲葱段落去，葱段，啱啱好喎，唔使再打芡喎，啱啱落嗰啲生粉落去撈㗎啦，係啊，啱啱好，唔使再整翻啲頭粉水落去。
咁就 OK 啦，畢起佢先，咁樣畢。啱啱好。好啦，紅姐母親節啲餸啦，就係鮑魚海參雞煲。OK，謝謝觀看，謝謝。Nice.